嗱，我最後一條問題想問你，你做早晨節目，早晨節目有一樣嘢就係每日要睇好多報紙。咁香港其實一個轉變好快、急速嘅城市，即係幾年幾年之間咧，其實所有嘢都係個圈嚟嘅。你做咗啲十幾年早晨節目，每日睇咁多個報紙，睇咁多個新聞，無論政治又好，民生又好，你覺得你自己嘅體會，香港人、年輕人，你覺得而家個轉變係啲咩嘢？同埋你嘅體會、你嘅經歷係啲咩？以前就報紙講嘅，而家就係報紙講你嘅信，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做咗咁多年裏邊我都幾深刻的印象，是不論哪份報紙都是。現在不知道，即我記得我讀傳理的時候，我們作為傳媒是需要持平，持平都是有態度，我明白的。但現在就好像不止報紙，即是傳媒好像各自都有他們自己的取向立場， OK 的，沒問題，絕對沒問題。不過你睇翻，即係有讀過歷史嘅話，都知道好多 newspaper 以前都係 propaganda 嚟嘅。咁嘅係咪 propaganda 咧？我唔知道，我唔知道而家坊間嘅市民有冇我哋咁多時間，因為我哋工作需要睇咁多報紙啫嘛。其實我哋一個正常人，使鬼睇咁多份報紙咩？係咪先？咁會唔會從而俾人哋不論邊份，我唔係講緊任何即係 specific 有一份，其實個 brainwash 嗰個洗腦嘅工程咧，係好易做到嘅。呢個係其中一個我感受嘅。如果你話而家社會嘅氣候嘅改變啊，我覺得包容性低咗咯。其實整個社會不論邊個都好，唔係就係講緊政治人物，唔係就係講緊近來下佔唔佔，唔係呢啲問題啊，而係好簡單，你喺街度唔知勞勞嘈。我細個咧，我好記得我細個，我婆婆同我講，佢話：外國人好麻煩嘅。點解外國人麻煩呢？你睇下嗰啲啊，美國啊、加拿大嗰啲啊，喐下就告你噶啦，一喐下就輕訴訟噶啦咁樣。我不知道現在外國有沒有改變這個的心態，但是我覺得現在香港真的多了很多，動一下就說去告，動一下就說去投訴，動一下就搞大件事，總之搞大件事的話就會成功了，即我覺得現在是少了多了很多批判，少了很多包容，那是不是不是好事呢？我又不敢說，因為我真的怕自己變成老油條了，即是哇逢真後生仔批判人，我又不是想這樣說，但是是不是真的完全要走到去一啲 buffer 都冇咧，即係一定要逼到人哋埋牆啊！成我細個都會，我細個態度啊，不論喺對社會又好，對人都好，都係覺得如果道理喺我自己度嘅，我一定會逼到你埋牆，你冇位走啦，嗱係咪輸啊？輸啦嘛，輸你讓步啦咁樣。但係而家我就覺得其實傳媒上邊係咪可以做多少工作，想多啲理性分析啦，同埋可唔可以俾多少少 buffer 大家，唔使一步到位都咁緊要啊？咁我覺得呢個係其中，唔好話呢幾廿年啦，就係我入行前。入行同你一起做節目，去到而家，我覺得都幾大，唔止傳媒，整體嘅社會氣氛嘅改變。如果你話年輕人咧，其實我真係唔係好敢講，即係我先唔敢講，唔係話我唔夠大膽去批評佢哋，而係我成日覺得上一代總睇唔順下一代，即係比如我嘅上一代，譬如話頭先講詹蘇或者李學斌，可能睇我唔順㗎，順唔順眼㗎？咁我睇佢哋嘅或者唔順眼嚟自咩？咁可能好似好多普遍嘅人話齋，唔勤力，唔認真，做嘢冇質素，好啦，但係我即係抽翻身出嚟去睇嘅話，佢哋其實可能盡咗力嘅咯喎，佢哋可能已經覺得呢啲係好嘅咯喎，咁我又翻我自圓其説嗰樣嘢啦，我要睇翻佢立場去睇，佢有冇盡咗力咧？其實佢盡咗力嘅話，都係得咁樣嘅結果，就係我責任，就係我哋呢一輩責任啦，因為我哋冇將啲好嘢話俾佢知啦，但係我同屋企人都有時傾過偈咧，即係同啲可能廿歲嘅朋友啊，廿零歲嘅朋友傾偈。其實我真係幾唔中意啲人講話，啲八十後、九十後咧，一定就係唔認真噶啦，一定就係 hea 噶啦。其實 so far 我遇到嘅其實真係唔差喎，只不過係可能真係有啲朋友佢哋有咁嘅態度啦，有啲咧就真係屋企人嘅包庇啊，唔係包庇，應該話護蔭之下。你諗好簡單，我遇到啲十零廿歲嗰啲，我同佢阿媽食飯，同埋佢食飯。咁然之後我問佢啲問題啦，喂點啊？你有啲乜嘢前途啊，或者諗法啦、啊？跟住佢媽就好緊張，佢邊有嘢諗㗎？佢最想係點點點。好啦，問你啊，你中意食啲咩？佢中意食呢個餐包㗎。其實有時係屋企人造就而成嘅喎，所以我就覺得有時唔好淨係怪曬啲小朋友，話佢哋真係唔爭氣啊、唔成啊咁樣。咁人都要成長嘅，我細個都咁火爆。人咧其實都兩面，即係話一個哇，即係。
大奸大惡黑社會，佢翻到屋企，都會一個可能係一個好慈父，為咗孝順媽媽嘅。因為我睇嗰單新聞咧，有個大賊次次嚟香港打劫咧，第一件事賺到個錢咧，就攞翻去買電視機俾阿媽睇，買嘢俾阿媽。即係嗰一份嘅孝心，你唔可以否定。冇錯，即係每樣嘢有兩邊。咁你我有陣時話啲人，你睇到佢呢一面啫，好負面。就問題就係你用負面嘅眼睛睇佢啊嘛。所以咧，其實好似雙方面，除咗個人本身要露多啲唔同嘅面出嚟之外咧，睇個人點樣解讀嗰件事，同埋解讀嗰個人咧，都用唔同嘅方法去解讀咧。其實你會發掘到有多好嘅嘢，嘗試將佢嘢放大啲，呢個世界係咪就更好？唔係，因為我真係講真，我見到啲後生仔，即係佢哋有啲人話啊懶散啊 hea， 某部分又係啦。但係其實佢一 hea 咧，佢真係用咗好快嘅方法做到啲我可能要花好多時間嚟做嘅，咁佢真係好快做到喎。即係我覺得欣賞佢哋，有某啲位佢真係比我哋呢代叻好多，電腦啊，佢哋嗰種反應啊，甚至講真對社會嘅抱負，我相信我。而家我二十出頭嗰時候，一定冇而家二十出頭，甚至你賺唔賺零都好啦。總之喺街度瞓又好，咩都好，佢的而且確對社會有抱負喎。我諗要正面啲去睇佢哋先得咯，唔好下下咁鬧咯。同意。